Hello，大家好。我今日咧就介紹 F2嗰個安裝嘅方法。咁首先放翻隻光碟落去裏邊啦。咁我哋喺光碟裏邊咧，我哋打開揾翻嗰個查找器先。咁而家呢個查找器咧，叫做係 Search IP Camera 呢樣嘢。咁我哋指住佢打開呢個查找器，其實就係未曾安裝完之前咧，都係幾常常都要用嘅。好啦，咁喺開咗呢個程式嘅時候呢，呢個叫做選擇設置模式。咁我哋仍然係可以俾我哋去選擇我哋相熟嘅語言嘅。你可以選擇翻英文啦，或者係簡體啦，或者係繁體啦，都可以嘅。咁啊，當我哋選擇咗我哋需要嘅語言嘅時候呢，就下次進入嘅時候呢，高級模式啦。咁我哋都要用翻高級模式去做設置嘅嘢啦。咁而家我哋呢，就上邊呢度當前電腦呢度呢，就係見到係你嘅 router 嘅資料嚟嘅呢個。咁而家下邊呢個設備列表呢，就係我哋而家個 IP Cam 嘅 IP 嚟嘅。咁你個 IP 而家我哋係讓佢喺右手邊走出嚟嘅話呢，我哋一定要而家選取佢啦。mouse 指住佢撳一下 mouse。好啦，咁而家走咗出邊呢度呢啲嘢出嚟啦。而家佢端口係81啦，同埋係128啦。好啦，咁而家我哋要首先做嘅呢，就係第一個係自動設置。撳呢個自動設置呢，就需要等1-2分鐘啦。咁喺呢1-2分鐘裏邊嘅時候呢，我哋都可以講下其他嘢嘅。而家佢嗰個係令到佢哋會走埋一齊嘅話呢，最主要嘅原因就係呢個自動設置係將 router 上面嘅嘢寫翻落去嗰個 cam 嗰度啦。cam 嘅嘢呢，亦都係同佢係寫翻過去，大家溝通一下。但係當一陣間溝通完呢，佢嗰個 IP 又要重新走翻出嚟呢個設備列表呢度。喺呢個設備列表，我哋再次一次選取佢嘅時候，又要再走翻過隔離呢度，然後我哋去睇睇呢個網關對唔對翻呢個網關，然後再睇翻呢個主 DNS 對唔對翻我哋嘅主 DNS。如果係對嘅話 ，OK， 咁我哋就可以入到去裏邊，然後再做設置嘅嘢啦。咁呢個時間呢，可能真係會比較耐咗少少啊！你哋要耐心等一等。好啦，而家我其實呢就見到個 cam 喐緊啦，果然得咗。好啦，我哋望一望，而家過返嚟呢個網關192.168.1.1，呢邊都係192.168.1.1，而呢邊呢，下邊呢個主網關呢，就係對頭嗰4個啫，就已經夠啦。第一組、第二組、第三組、第四組。OK， 好啦，咁而家係對晒嘅。而順便講一講，目前而家我哋呢係內部訪問地址就係用呢一個。喺我哋呢個 router 嘅範圍裏邊呢，就算你幾多台機都好啦，都係用呢個內部訪問地址就可以睇到我哋嘅 cam 裏邊啲嘢啦。而下邊呢個外訪嘅地址呢，就係呢一個呢，就係我哋送俾你嘅 DDNS。任何喺你可以上得網嘅手機，任何上得網嘅手提電腦或者係電腦，唔喺你呢個範圍裏邊，就算係去到世界各地都好啦，都可以用呢一個 DDNS， 可以睇得翻你個 cam。呢個就係可以喺手機出邊去睇嘅，係世界獨一無二嘅，淨係得你個 cam 先至有呢個名，第二個 cam 有第二個名，你放心。好啦，咁而家我哋目前呢，就喺內部訪問地址呢度打開入去。下邊呢兩個掣暫時都唔使用嘅，我哋淨係用呢個打開。而家係打入 ADMIN admin， 可以記住佢嘅，入去先。每一次上網嘅時候，你都會見得到呢個。如果你係智能手機，你可以喺呢度入去。無論你係 iPhone 或者係Android，都可以喺呢度入去。而上面呢個係 IE ActiveX 呢，我哋就係喺入去裏邊呢度去安裝。喺入去呢度裏邊嘅時候呢，如果你嗰個 IE 未能裝 ActiveX， 佢都會提你嘅。喺你安裝嘅過程呢，裏邊呢，佢亦都會有一條黃色嘅巴喺上邊，或者喺下邊呢個位置。咁如果係安裝嘅時候有咩困難呢，你呢度呢要完全應承佢先得。樣樣都要答允，可以放心，唔怕有毒嘅。好啦，咁而家見到呢度呢個畫面呢，我哋就會喺呢個設置裏邊呢度呢，係入去裏邊做設置嘅嘢。我哋喺基本網絡設置呢度裏邊呢，就揾翻一個叫做係
動態域名去睇翻。如果呢個動態域名呢度打翻 user.ecn 呢個係正確嘅。呢度打翻你嘅呢個名，而下邊呢個名呢，亦都係你嘅盒上邊嗰個密碼，所以呢，你唔好修改呢度嘅密碼。然後而家我哋去到呢個係叫做無線網絡，而家去 search 翻你個 router， 揾翻你個 router 嗰個 SSID， 咁然後填翻個密碼，直到佢係話已連接，咁你就係成功咗，可以掹條 LAN 線啦。好啦，而家 search 到好似係我哋好多嘅好多個 router 啲SSID 都出嚟啦。我哋選取翻自己嗰個，唔好選咗人哋嗰個，而係打自己嘅密碼。如果係嘅話，你都係上唔到網嘅。好，我哋選咗呢個啦。好啦，咁佢個名呢就落翻落嚟呢個下邊喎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呢將呢個密碼加翻落呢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試下保存，佢請稍後片刻，有兩種反應，一就係失敗啦，一就係已連接啦。已連接嘅時候呢，我哋就已經可以掹咗條 LAN 線，直接掹條 LAN 線得啦，唔使等佢。掹完 LAN 線之後，我哋一定要由翻呢個查找器呢度再入翻去先得。查找器會見得到佢，重新再入去。因為正話嗰個已經係有線嘅網頁嚟嘅，而家我哋無線嘅網頁喺呢度再試一次入去先得。咁等一陣間啦，佢一陣間起動咗嘅時候呢，就會見到佢嘅 IP， 咁我哋就會喺呢度入去。好啦，個 IP 出嚟啦，咁我哋喺呢度入去，重新再入過去。如果係呢度睇到，咁我哋就已經係成功咗啦。OK， 再提一提大家，喺出邊用嘅時候呢，我哋就要用呢個外訪。喺你嘅手機嘅時候呢，就係打呢個 HTTP://呢一個就係你嗰個DDNS。喺出街嘅時候用就用呢個啦。OK， 多謝各位。